親愛天父，我哋以約伯記23章嘅經文嚟到你嘅面前默想祈禱，求聖靈開啟我哋心靈裏邊嘅眼睛，使我哋能夠明白並且能夠遵行當中嘅道理。喺上一章22章咧，提曼人以利法咧係用咗一個強加罪名嘅手法嚟到去指責約伯，並且咧最後以曉以大道理講咗一個完整嘅福音框架。咁約伯咧喺23、24章咧嚟到回應嘅時候咧，佢就唔選擇以一種嘅對話嘅方式同佢回應，而係咧轉為呢一種咧係自言自語嘅獨白嘅形式，顯示佢係一種心靈裏邊嘅沉思同埋尋索嘅一個嘅過程。咁佢喺23章1至2節裏邊咧就開宗明義咁講，佢話：如今我嘅哀告咧還算為背逆啊！咁呢度咧意思咧，其實佢喺19章21節嗰度話：我的朋友啊，可憐我，可憐我。似乎佢朋友咧完全收唔到佢呢種嘅哀告嘅狀態，仲繼續嘅嚟到攻擊佢。佢話咧：我嘅哀告咧都算為係喺佢哋眼中算為背逆啦。咁並且咧佢話：我雖哀哼啊，他的手仍然重重責罰我。呢度咧似乎咧佢係以往啊，佢哀哼嘅時候喺神嘅面前哀哼嘅時候咧，神係會聽佢嘅。好似詩篇51篇17節裏邊話咧：憂傷痛悔嘅心咧，主必不輕看啊！但係今次咧，似乎佢喺哀哼同埋呢個嘅憂傷嘅裏邊咧，似乎主咧仍然係重壓佢，仍然係罰佢。不過咧，佢仍然咧係去寄望咧，係去尋到神咧，尋見神而向佢咧嚟到陳明佢嘅苦情㗎。我願咧我知道神喺邊度，我去揾到佢咧，就去到佢嘅台前咧，就去陳明我嘅案件啊，嚟到咧係滿口嚟到辯訴，佢要將佢嘅苦情咧嚟到係去訴説。並且佢話咧，即使同神對質咧，佢深信神咧係唔會以大能去欺壓佢嘅。咁呢度咧同創世記32章咧，我哋嘅先祖雅各咧，佢同神嚟到摔跤係相似啊。雅各同神摔跤，神一定係贏佢啦，有乜可能會贏到神呢？但係神係冇用佢嘅大能咧去欺壓佢嘅。咁似乎咧喺呢度咧約伯都係同樣有呢種嘅信心。如果神同佢辯駁咧，神都唔會用佢大能咧嚟到勝過佢，佢哋都可以好坦然，好似朋友咁樣彼此去分享，同埋咧嚟到講出嗰個真相係點樣嘅。喺呢度咧，佢亦都係喺佢心裏邊咧知道有一個審判佢嘅。但係呢個審判佢嘅咧，喺佢嘅言語之間咧就唔係神喎。佢就話咧，能以永遠嘅脫離嗰個審判者咧，似乎佢係顯示當中佢明白有一位第三者咧係審判緊佢嘅。佢唔知係邊個我哋當然係睇咗聖經，我哋知道呢位其實係撒旦啦。當時咧佢仍然未知道有撒旦咧喺旁邊咧嚟到係成為第三者咧嚟到攻擊佢嘅。但係咧佢亦都有一個信心，如果佢能夠去到神面前同神去對質咧，講清楚件事咧，嗰個第三者就唔可能再去審判佢啦。佢有呢一個嘅信心嘅。咁喺呢度咧，佢雖然咧眼係未能夠見到神啊，但係佢肯定咧神係喺暗中咧去試煉佢嘅。所以咧喺今日呢個經文裏邊23章10節，佢話：然而他知道我所走的路，他試煉我，我就如純金。佢知道咧自己係嚟到係去經過試煉之後咧，佢係會好似純金咁樣啊，係嗰個生命咧係越嚟越係俾神咧煉淨啊，越嚟咧係越高嘅質素啊。佢呢度咧係憑信咧嚟到宣稱咧，佢其實一路都未偏離神嘅道啊。並且佢係睇神嘅道咧，好似飲食咁樣嘅。喺馬太福音4章4節咧，主耶穌話咧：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約伯咧其實都係深深嘅領會呢一點，佢咧係好睇重神嘅説話、神嘅道，好似食物咁樣嚟到係去供養佢嘅生命嘅。所以喺詩篇119篇嗰度亦都講咧，神嘅説話係比蜜甘甜嘅。呢度咧約伯咧亦都應該係領略到嘅。所以咧，其實佢最終咧嗰個嘅結論咧，佢話咧佢喺神嘅面前咧，佢係對神係敬畏嘅。
但係呢個敬畏咧不足以咧令佢咧係被神去剪除嘅，只係咧佢而家咧好似咧喺迷霧當中未睇得清楚個情況，以致佢有一種嘅係驚恐喺當中，因為佢過往同呢位神嚟到相交嘅時候，以前去同神嘅相處嗰個狀態，而家好似改變咗，有啲嘢唔同咗。佢呢個係佢嗰個驚恐嘅來源。願意我哋都能夠係好似約伯咁，雖然咧係遇到唔明朗，亦都遇到好似好大嘅困境，但係仍然咧將呢個嘅係去信心同埋盼望咧係建基喺與神嘅關係上邊。我哋嘅默想禱告，奉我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